aconchego da areia, ele dorme a noite inteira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第二日啦，係咪？好老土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已經咧到第二日啦，咁啊，我哋響咗一下之後咧，就過到嚟呢個對面海。對面海。係啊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尖沙咀啊。係啦係啦。老土嘅地方。係啊。聖誕節一定係啊。要嚟啲地方。咁老土又戴翻頂老土帽先。OK。係啦，唔知戴成點啊？睇下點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咁靚啦，咁靚嘅聖誕樹啦，咁啊再同你繼續影靚相啦。咁啊我就攞咗支咧，一支新嘅鏡頭。係啦，一支新嘅鏡頭，咁咧就再同你影啲靚相。今次咧呢個係好大光圈嘅呢支鏡。有幾大啊？有大最大㗎0.95。即係幾大？即係幾大啦？咁我陣間影出嚟睇下咪知咯。好。OK，Go。好。走。唔係。咁老土，一次唔夠。好啦，行啦。走啦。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試咧老蛙呢支45mm啦，0.95大光圈嘅呢支鏡頭啦。咁啊，一般大家都知啦，我影開日頭多噶嘛，咁啊有自然光啦。咁啊，我用呢支咧就最大光圈，試下影下夜景嚟，聖誕燈飾啊，配合埋咧周圍嘅現場光咧，出嚟睇下個效果會係點咯。好多人喎，後面真係喺度影。OK 啦，我呢支0.95大光圈乜都 blur 晒啦，啲人唔怕㗎，信我。真係得，咁我笑㗎咯喎。好啊，笑。咁啊，第一件事攞到呢支鏡頭咧，好多人都會講，因為之前已經出過一支咧35mm噶啦。咁45同35都係爭嗰10mm，出嚟嗰個視覺其實會爭幾遠咧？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咧，影棵聖誕樹，睇下出嚟個比例咧係會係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35同45咧分別咧嗰個視覺咧會爭幾遠咯喎。頭先咧就試咗咧就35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試下45mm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就睇一睇呢支鏡嘅外觀先啦。咁啊，首先咧鏡上面會有一個棘位啦。咁嗰個掣咧，其實你拍咗之後啦，佢就可以咧變成一個咧無極嘅光圈環啦。咁你可以咧冇一卡卡嘅喎，整翻咧佢就會一卡卡就變翻平時我哋咧嘅普通嘅鏡頭一樣啦。咁鏡頭啦同之前嘅35mm一樣啦，佢都會係呢個咧金屬嘅鏡身嘅喎。咁而咧佢嘅 filter size 咧係72mm 嘅，而重量咧係835g。咁其實咧都係比較重嘅喎。鏡頭咧係屬於呢個全片幅嘅無反鏡頭啦。而接環方面咧，咁啊包括有 Sony 嘅 E mount 啦、Nikon 嘅 Z mount 啦，同埋 Canon 嘅 RF mount 3種嘅喎。好啦，而鏡頭啦，佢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5米，咁啊好似頭先咧，大概咧我呢一個範圍度咧就已經係屬於係一個最近嘅啦。咁其實比一般嘅鏡頭嚟講咧，佢都唔算話特別咧係近嘅。最近對焦距離就影你呢個先。全民造星啊！係證明考完試真係好匆忙，即刻撲到過嚟做接住呢句嘢咯。尖沙咀海旁咧，係一定要食軟雪糕嘅，所以咧我嚟緊聽日或者後日咧，我都要再嚟多次噶啦。
有咩唔同？呢個李小龍好似之前冇着衫㗎喎。有冇着褲㗎？我點知佢有冇着褲啫？總之佢冇着衫咯。同埋呢個，你有冇見過咧？因為觀塘附近住人都見過，你住得好近㗎嘛，同我都。有個咧會着黃色李小龍套裝嘅叔叔㗎，大家都成日見到㗎。如果你都見到嘅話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我好想知你哋有冇見到啊！ Eu não me canso de pensar que era com você, era meu lugar no aconchego. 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佢散景效果啦。咁其實鏡頭嘅中間咧都係比較圓嘅嗰啲散景波波，側邊咧就會有啲橄欖形。 Ali é seu lugar. Eu não te impeço de chorar. 我哋而家試一試鏡頭嘅呼吸效應咧，會係點咯喎？咁大家睇一睇咧片段嘅效果啦。 Onde é meu lugar? Tudo certo da correnteza aos pinguins na natureza. 咁鏡頭咧嗰個轉動嘅行程咧都比較長嘅，佢個 focus。咁啊，對於拍片嚟講咧，其實會比較好啊，會做得比較精細啲。 Não me canso de pensar que era com você, era meu lugar. 咁啊，今日咧再試用過之後咧，咁啊，我覺得咧最大咧同35mm 嗰支嘅分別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佢個焦段啦，一個廣角，一個就比較標準。咁好多人都話爭10mm，其實你睇咗我哋嘅比較之後，其實10mm 原來都爭得幾多。尤其我用慣咗50左右標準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咧係會有唔同啦。咁而其中一樣重量方面咧，對於我嚟講咧都有少少負擔。我咁多樣嘢，我覺得呢樣係對於我嚟講係負擔比較重，就係、因為佢本身係一支手動鏡啦，咁我一路咧要做手動對焦又要拎嘅時候咧，咁啊拎得耐咧，其實唔影得幾多張已經覺得比較攰。咁所以如果係重量會有翻咁上下，即係要求啊覺得話要輕便嘅話咧，咁呢支咧我諗你就要諗一諗啦。咁而咧佢開到最大0.95嘅光圈咧，我覺得都仲係可用嘅。不過咧喺一啲嘅邊位咧會有啲嘅綠色嘅色散啊，有啲綠邊會出現，呢個咧就要留意翻。咁支鏡嘅行程咧，即係對焦嘅行程咧都幾遠。我覺得佢其實呢支咧都係比較適合咧拍片會比較多。即係如果中意咧係攞嚟大光圈拍片嘅朋友咧，咁呢支會比較適合你啦。因為佢亦都有呢個無極嘅光圈環啦，可以無極去調校啦，咁啊唔會有一卡卡嘅出現啦。咁我大致上我覺得咁即係佢同35其實好相似，只係焦段唔同啫。價錢方面咧，佢係定價咧就係6100蚊。咁如果以大光圈金屬鏡身嚟講，我覺得會係即係咁上下嘅嗰個質素會有翻喺度咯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試下，又可以拍片又可以影相嘅，不妨都可以試下呢支啊。上一次嗰支都好多朋友咧都即刻買咗，咁相信呢支一出咧，應該都好多朋友咧會留意噶啦。點啊？影咗2日影夠未啊？我覺得唔係好夠，過年繼續。哦，好，留翻過年先啦，留翻拜年先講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咁啊差唔多啦，都影晒啦，咁啊要做啲咩啊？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最緊要撳嗰個啷啷啊！因為佢哋又話我唔記得講啦。唔記得撳啷啷。係啊。係啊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下條片再見啦。好啦，收工啦，食飯啦，走啦，拜拜。我阿媽細個嗰陣唔係。你阿媽細個？我細個嗰陣咧，我媽咧成日都帶我嚟睇呢啲燈飾咯，就係淨係睇呢啲嘅啫喎，佢唔睇聖誕樹嗰啲喎。細個有咩做啊？梗係睇燈飾啊！但係永安廣場呢個咧 keep 到咯，都係咁老土咯。但係咪其實年年都係呢啲老土嘢嘅啫？即係你嗰個年代嘅細個係咪都係睇緊呢啲嘅？係啊，我嘅年代應該同你阿媽嘅細個年代應該都唔同嘅，但係應該都係睇呢啲嘅，應該 keep 到。係我細個以前嘅年代係咪都係睇呢啲嘅咧？即係有啲靚㗎嘛。我中意迪士尼嗰個咯，基本上一個電視嚟㗎。